講笑首先即係大家好啦，好多謝黎生嘅介紹啦，好多謝公司真係即係俾呢個機會我同大家分享啦，係啦，咁我首先講下，我係其實喺台灣讀書嘅，點解話遠在上線係好遠呢？咁樣，因為我當其時喺台灣讀書嘅時候接觸 Forever 嘅，咁其實呢，我記得我嗰陣時畢咗業翻嚟之後呢，我上次同我講話，喂你嘉儀話你學識要上台分享啊，跟住咧上台講下課啊。你會當其時我嘅心態係點樣咧？好似阿成龍嗰個講過話，一開始是拒絕嘅咁樣嗰種，即係我話我關我咩事？我做乜要上台分享？我唔要咁樣，即係好直接咁講。跟住嗰陣時咧，我上線嗰陣時都講咗句嘢話，其實咧你一日唔上台咧，其實你永遠你嘅團隊都唔會大，你嘅 Forever 都唔會發展得好嘅。咁對於今時今日嚟講嘅話咧，我呢句話嘅體會咧，我覺得係一種承擔咯，係啦。咁即係啱啱都講過啦，我喺台灣讀書嘅時候就有 Forever 啦。咁其實由我冇記錯，睇翻我張會員卡嗰度上面有個寫住嘅2013年加入啦，到依家其實一開始用產品啦，到後面即係想去發展啦，之後到今時今日嘅話咧，其實都有10鬆啲年啦咁樣。咁其實咧大部分嘅時間，可能80%嘅時間咧，其實上線都唔喺身邊嘅咁樣，係啦，都係自己喺澳門咁樣嘅。咁但係其實你話喂上線喺身邊咧，發展 Forever 咧，或者去分享 Forever 難唔難咧？都有啲難度嘅，係啦，即係。起碼連個跟嘅機會都冇啊嘛，係咪掹住山邊咁樣追住佢學下嘢嘅機會都冇咁樣？咁但係咪真係好難咧？其實咁我又諗翻起，好似又唔係覺得即係特別太困難嘅，因為隨住科技嘅發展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嘅機會去學習嘅。咁由以前開始，我係會透過一啲咩機會咧？因為其實上線喺身邊嘅時候咧，我好明白一樣嘢就係話，覺得你有任何問題嘅時候咧，一定要學識自己揾答案咯。因為如果你下下都要等上線俾答案你嘅時候嘅話咧，其實可能有時間啊，有時間差啦，咪有距離差啦咁樣。咁你又可能會透過啲咩嘢開始點樣學習咧？大家會見過咩 CD 啊，咩啲書刊啊，跟住咧又透過線上嗰啲影片啊去學習，係學一啲產品知識啊，學下點樣分享啊，跟住學下咧即係記錄下自己你食咗產品之後嘅改變咁樣，之後慢慢去分享出去嘅咁樣。而家好好啦，慢慢科技發展嘅其實咧上線雖然咧唔喺我身邊，但係其實咧我哋成日都會聯繫到嘅，除咗就係唔係親眼見到咁樣咯，係啦。但係有時候咧即係好多一啲譬如話實際上操作上面嘅問題啊，譬如買貨啊，係咪啊？跟住有啲制度上面嘅嘢啊，因為當初我哋聽制度咧，我都係我上次用電話同我講嘅咁樣。咁其實即係可能會有好多嘅即係一啲叫做信息差咁樣啦。咁喺呢方面咧，真係非常之即係要同佢哋鞠躬嘅，就係向香港公司嘅台前幕後嘅同事咧，跟住講聲佢哋，即係非常多謝佢哋啦。因為當其時我覺得咧即係我都幾煩嘅，因為成日都打電話過嚟咁樣問問題啊，逐個問啊，咪制度又問一輪，跟住營運方真係問一輪，產品點樣訂又問一輪咁樣。即係我覺得有一樣嘢真係真嘅，真係佢哋係真係好有愛嘅，同埋我覺得佢哋真係非常之咁包容一個係從來冇話過嘉儀有冇搞錯啊，唔係上線點，佢哋都好有耐性去為我解答啦，係啦，一步一步咁樣過嚟咧，其實真係即係都好鼓勵我嘅，因為有時候佢哋要仲比我更加緊張嘅。係啦，緊張到咩咧？就係話我真係由而家畢咗業，可能都10零年時間啦。我未做過一份工咧，係你公司啲人仲緊張過你嘅，即係佢打電話喂，你嘉儀你要注意啲乜嘢，注意啲乜嘢咁樣，會提醒下你，喂你知道你要知道要啲乜嘢咁樣喎。跟住我係我唔識喎咁樣，即係又學到嘢啦咁樣。係啦，咁即係我覺得呢個更加鼓舞到我自己去發展啦。係啦，但係同埋咧，同時之間咧，其實咧我都會一定要持續做一樣嘢嘅，就係話咧，我每日一定要分一啲時間。係喺我 Forever 嘅提升上嘅發展同埋個人嘅提升上邊嘅，咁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可能真係15到30分鐘一頂晒籠嘅啦。其實我覺得，但係一定要優質咯。好似我自己嘅話，咁其實我係有2個小朋友噶嘛，咁所以咧我最優質嘅時間就係咩咧？就係佢哋瞓咗覺。係啦，佢瞓咗覺嘅時間，其實你唔需要太多嘅，就係呢個時間一定要專心去做一樣嘢。係因為而家太多騷擾㗎啦，係嘛？太多電話響一響又要睇一睇，電話響響咁你就真係呢段時間咧就俾自己心靜落嚟之後咧就專注喺呢件事上邊。係啦，日子有功嘅，你慢慢累積落去咧，你發覺係有奇效嘅咁樣，係啦。同埋咧就係有嗰個時候嘅話咧，可能我哋即係你會發展上邊嘅話咧，可能遇到好多嘅難處嘅時候啦，即係你有時候跟住可能我真係點講啊？上司唔喺身邊就谷住你，一定要自己喂頂硬上啦咁樣。有時候你都喂人哋俾人鬧完或者為啲負面嘅建議啊點樣之後，可能你都未嚟一次去處理得到，咁啦，咁就下一個啦，都冇咁多時間去諗呢樣嘢啦咁樣。但係久而久之，我自己最大感受咧就係1000個1萬個拒絕咧，都頂唔上一個咧讚美咯。即係咩讚美咧？就係話喂多謝你嘅嘉儀，你分享咗Forever真係幫助到我。
即係我永遠記得呢啲，就會記錄低呢啲成功例子啦，亦都會同我嘅夥伴去分享啦，即係話會同佢分享話我自己一啲成功嘅經驗啊，或者係一啲成功嘅案例啊，咁等佢哋明白到其實我哋有一個環境咧，大家互相去溝通啦，互相去一個學習嘅循環咁樣嘅，係啦。咁同埋即係有時候我過嚟香港係需要啲時間嘅，但係我覺得我都會盡可能地，因為我覺得咧我要吸收啲好似阿黎生講吸收能量，就係吸收咧打一個位嗰種興奮度啊，係啊，因為有時候澳門人少啊嘛，係咪要過到嚟呢度咧咁先可以吸收嗰啲興奮度咧，翻到去有更加有衝勁啦咁樣。同埋我一定會訂立個目標啦，俾自己啦，即係會同啲夥伴翻去嘅時候咧，訂立目標就唔係齋定嘅，即係話我要衝飛鷹，我要衝分紅咁樣，我會將佢譬如話飛鷹啦，即係就會分拆成啦，即係咩啊？咁一年飛鷹就720啦嘛，咁一個月就60，一個禮拜係15咁樣。咁但係仲要做一樣嘢，就係我會結合翻，即係話你要寫個名單啦。寫名單目的係做乜嘢咧？就係你等你檢視下你現有嘅資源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係啦，去滿足呢樣嘢。如果唔夠嘅時候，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咁今日因為時間關係咧，咁我就唔詳細講呢樣嘢啦，係啦。但係即係話，我覺得呢啲係非常之好嘅，同埋你一定要定立一樣嘢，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非常重要咧，就係啦，一定有一個期限喺度。上司喺身邊可能唔係成日都會提醒到自己，但係自己一定要話俾自己知，你一定要喺呢個時間裏邊去完成，係啦。計劃趕不上變化啊嘛，即使咁樣做，你都會有容易差錯嘅。但係我就會提醒到我一定要去持續積極去做呢樣嘢咯。同埋即係你要去不斷去累積嘅，累積就係你要持續主動去學習咯。但係有時候咧，即係我都會遇到好多夥伴，或者我自己咧都會係咁樣諗嘅，就話Forever 其實一開始要同人哋分享，好似 sell 人哋賣給人哋，好似欠咗人哋咁樣嘅，即係覺得好似喂我分享一樣好嘅嘢咧，感覺上好似對人哋又心有愧咁樣嘅。初嘅時候咁樣，直到好多夥伴都會同我 partner 都會同我講嘅咁樣，明白嘅，因為我自己都咁嘅人，所以我都好能夠體會呢樣嘢。咁但係咁你咪先試下少少地先咯，揾一啲好 friend 嘅，即係朝見口晚見面嘅朋友啊、屋企人啊，甚至乎而家好興嘅啲社交媒體啊、朋友圈啊、Facebook 上面咧，分享啲咩？唔係一開始係講產品嘅，係啦，我就會分享下你最近做過啲乜嘢啊，你用嗰啲產品做咗啲乜嘢，或者見到啲乜嘢，咁你再觀察下人哋俾你嘅 feedback 係嘛，佢哋嘅反應之後咧，調整下佢哋嘅需求係啲乜嘢，之後咧去諗下啲話術去練習佢咁樣。但係呢樣嘢咧點解我都會講嘅叫持續主動咧，一定要去積極嘅。即係如果你覺得呢樣嘢係啱，但係你唔堅持去做咧，其實你唔會話見到個效果嘅。係啦，所以我都會同我伙伴啊，同埋我自己都講話，一定要持續主動去邊學邊做啦。係啦，同埋喺過程裏邊嘅話咧，你累積到一樣就係你個熟練度啊。我上線我做嘅時候咧，佢都從來冇話俾我聽你要點做 Forever。第二都 Forever 咧，因為佢冇人話俾你聽點做，所以你想點做都得。係啊，只要你唔好去做啲違法嘅嘢得㗎啦咁樣。咁所以相對嚟講話咧，其實係 Forever 佢好有好大嘅自由度啦。係啦，相對嚟講係可以配合到我哋唔同嘅人嘅需求啦。咁你就真係在乎於你想點樣做，但係你一定要持續堅持去做咯。係啊，即係如果一樣嘢係正確嘅話，係你唔需要去諗咁多，因為人哋拒絕你就放棄咗佢咯。係啦，即係當初澳門由一間有貨點嘅地方變咗冇地貨點嘅地方嘅時候咧，咁其實我身邊好多朋友啲客戶嘅時候咧，都同我話Forever 睇唔上澳門嘅啦，唔要去澳門點，即係講好多唔好嘅嘢啦。咁但係我就記住一樣嘢，即係話我當其時喺台灣畢業翻嚟澳門嘅時候，上次同我講一句嘢，佢話阿嘉耀話你翻澳門之後咧，你記住一樣嘢就係話你唔好諗住做簡單嘅嘢。佢話我諗住做啲咩啊？做啲困難嘅嘢。當你習慣做困難嘅嘢嘅時候咧，就冇咩困難啦。係啊，所以我記住一樣嘢，咁我做 Forever 嘅嘢，我又覺得係真啱，幫助到我自己，亦都幫助人哋，咁咪堅持去做咯。係啦，就真係好單純、好簡單咁就去繼續去做嘅。同埋都係即係我唔單止我會自己諗，我亦都會好樂於去同我啲夥伴去分享我自己嘅諗法啦。係啊，因為啱啱黎生講咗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我到身邊嘅團隊都比較年輕嘅。咁的確係因為由我加入嘅時候係學生，咁我識嘅都係學生。咁由佢哋學生嘅時候，一開始咪一支爐執兩支爐執一個月係嘛，間唔中用下牙膏咁樣，到後尾佢哋慢慢成長，結咗婚生咗小朋友之後咧，可能其實平均都一家人都加埋幾箱咁飲唔同嘅嘢，即係佢都成長緊嘅。戴翻個頭盔先，即係話呢個係我遇到嘅感受，唔代表全部後生仔呢咁嘅感受。就係其實佢哋會真係好有自己嘅諗法同埋價值觀，可能未必與呢個世界大同嘅。但係有時候我覺得係我哋要表現出一個足夠嘅包容咯。係啊，同埋如果你真係想同佢分享 Forever 嘅時候咧，你要有足夠嘅自由度咯。呢個自由度唔係話即係放任佢自流啊，係你要對佢所做嘅嘢，你有點樣讓你嘅系統點樣同佢對接咁樣啦。係啦，同埋就係有樣嘢咧，其實喺澳門嚟講嘅話咧，係得個難處嚟嘅，就係咧，如果見到啲人即係話喂 Forever 好一個好嘅事嘅機會啊，有好嘅發展機會啊，點好多嘢咧，我講咧我遇到嘅人咧，大部分都係咁樣講嚇。
即刻會起降嘅喎，話你做乜嘢啊？話嘉瑤你想點樣啊？話你有啲咩所圖啊？點樣嗰啲，即係會覺得你有啲奇怪嘅諗法啊，甚至乎咧有啲隨住呢個電詐咩網絡詐騙嚟講嘅話咧，可能就會覺得你呃人咁樣嘅，係啊。但係有時候咧，我都會了解佢哋嘅一個諗法，就係其實咧，佢哋好多年輕人咧係點樣咧？係佢哋中意要揾錢之餘咧，佢哋好注重一樣嘢叫做佢哋嘅享樂嘅時間機會咁樣嘅。即係我識得一個朋友，佢一年咧12個月可以12次旅行嘅，佢每個月都去緊旅行嘅。但係你話佢有冇有錢咧？佢唔係好有錢，但係佢好注重，好就係投放喺呢度。咁我就講咗句話，咁你都要有健康先得嘅喎。佢話係啊，跟住我就問，咁你點樣有健康啊？即係呢個時候我唔需要俾答案佢，就係引起個聯想就得嘅啦，係啦就夠嘅啦。我覺得點到為止咁樣。咁仲有一個朋友，佢係好中意收集啲潮物嘅，佢有次同我講，佢就話：我夢想就係開一間潮物店。咁我話潮物店喺澳門，你開喺邊度啊？跟住咁傾完之後咧，我大概幾多錢喎？我話哇，咁你人工頂唔順嘅喎。佢話係啊咁樣。咁話你有冇諗過喺 Forever 上面揾到呢份租金或者呢個成本啊？佢話佢就開始話咁我點樣做？係啦，即係我首先第一樣嘢，我會係第一個點啦，就係對於佢哋，我唔會一下子再同佢哋去講制度講啲機會咁樣啦。我反而會就先認識咗呢個產品之後啦，對呢個產品有認同之後啦。就係對佢個健康係嘛，即係呢個係唯一嚟嘅嘛。呢個其實好多疫情之後咧，好多人都知道嘅。咁呢個基礎下邊嘅話，我會再去係一啲愛好認同上邊嘅話咧，再轉經營咯。對年輕人一代嘅話咧，一樣嘢就好重要，我覺得係個透明度咯。係啦，即係我好樂意同佢分享我所見我聞啊，同埋即係等大家可以 group 埋一齊啦。即係有時候唔需要話太過死沉去上堂，就係互相去分享咁樣咯。即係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我都未必可能同大家會分享咁多，但係希望咧我嘅分享咧可能夠幫到大家啦，同埋咧即係最後想多謝在座各位嘅咁多香港嘅前輩咧，就係我點解會堅持發到大家，因為就係睇到你哋咯。係啊，睇到你哋，因為真係 OK 喎，發展到嘅星哥話第3個小朋友得去就A 集波上線佢哋咁樣，Gloria 上線佢哋，真係做得好好喎，即係話喂，原來我堅持嘅嘢唔係唔 work 嘅，係嘛？所以我堅持到今時今日，係啦，希望呢啲嘢都可以幫到大家，多謝。